林生，如果你咁樣講係講唔到落去㗎。你保安都知冇理由呢個經理唔知。如果你唔知咁，其實有啲保安呃緊你。好簡單嘅啫，我係香港一個市民，係慈康村個問經理。你話全世界啲嘢我知咩？我唔會全世界啲嘢都知。不過我同你重新強調一樣嘢就係侯女士你嘅個案，我哋知道。嗰個個案你投訴咗內容，我哋睇到嘅。係。咁但係我講緊引申出去嘅就係、未來發生嘅嘢，我唔知。我同事深信嗱，你除非你同咗我某個同事去透露，我聽日9點會唔會出門㗎？你同我講，我咪知咯；你唔同我講，我唔會知咯。保安絕對知。唔係，今日我同咗一個唔同嘅社工出嚟，反而今日我出門嘅情況就暢順咗好多，明顯係正常咗好多好多。但如果冇人喺我隔離嘅時候，你係唔知道有幾咁恐怖，係恐怖到絕對一個正常人，你會知道情況係好唔妥㗎，係唔妥到係直頭犯罪㗎。你感覺不安咧？即係因為咧嗱，希望兩位都知道。佢知道我個位置喺邊，知道我幾時出門，次次都喺門口截停我喎，次次喎，仲要係唔係？不如咁啊！如果你喺任何地方俾人有一個主動截停，或者係任何動作，你覺得人身受到危害嘅，我建議你做一個動作喺村入邊，你去考慮即刻通知我哋，我俾一個24小時電話俾你。保安姐姐就喺隔離嘅咋。保安姐姐咧，其實咧佢有好多工作㗎，佢有跟噪音啦、冷氣機滴水啦，佢會抄車牌啦，佢會跟個案啦。唔係咩？佢就錯，佢就錯佢就喺大廈裏邊啊，就喺大廈喺我住嗰座康潤裏邊。我哋都有同事做緊啲乜嘢咧？我講緊第一，我左頭會有人，我會上樓巡邏。我會唔係，即係我次次喺門口俾人截停嘅時候，次次都係個保安喺隔離嘅。保安係其實唔係你講門口意思，我想就喺大廈門口。大廈門口係地下大堂門口。地下大堂門口。因為我有地下大堂有人當值㗎嘛，劉女士你明白？所以我咪就係話必須有人當值㗎。我唔係話佢唔係我唔係話佢喺唔喺度有咩問題，而係佢喺度嘅時候跟蹤發生咗。所以我話保安就係跟蹤嘅一部分。劉女士，我做個假設。你當時如果喺地下大堂俾人跟蹤截停、不禮貌、受到迫害，任何嘅情況，我同事都喺度嘅，因為佢喺呢度當值嘅位嚟㗎嘛。因為佢就係其中一部分啊嘛。唔係，因為佢係我哋房屋署同我哋合約規定，佢一定要去到當值㗎嘛。你嗱，我冇否認呢樣嘢啊。不幸嘅情況就可能你當時可能你喺嗰個事件度發生，我哋同事喺呢個位置。唔係啊。假設林生，你如果咁樣講咧，其實講唔到落去。我相信黃生絕對知道發生咗咩事，係咪啊，黃生？頭先你冇問黃生住，我講緊就係你話你喺大堂俾人騷擾截停嘅情況，我哋有個同事喺度嗎？因為我哋房屋署同我哋合約規定一定有。你唔需要強調佢一定喺度，我從來冇否認過佢應該存在，佢應該佢份工出糧就係佢要喺度啊嘛。我覺得奇怪，如果唔喺度，因為佢真係要喺度㗎，佢唔喺度咧。就會俾我去有處分嘅動作咯。我唔係話佢喺度有問題嘅，而係佢係參與咗成個同老翁咧去合作，去騷擾另一個住戶呢一個動作啊。劉女士，你有冇一個證據話俾我聽，佢有參與呢個滋擾事件啦？嗱，呢個第一個問題。首先，我個證據咪就係 post 上邊嗰啲咯。你哋有冇睇過幾個 post 啊？post 睇咗就我同事喺度存在緊，唔代表佢有參與呢樣嘢嘅喎。即係如果咁樣講，其實冇得講啦。即係咁講啦，林生，你哋對將來係點樣啦？好似我做過另外一個假設。其實我明白㗎啦，我諗你個立場同阿黃生係一樣嘅。唔係，即係你再講，其實我好明白，其實冇人係細路仔㗎，阿林生。我知呢個咧嗱，我希望明白呢個同細路鼠乜嘢人士冇關係。我即係將個事實講俾你聽，點解我同事出現喺呢度？好清楚，我梗係知佢點解出現喺嗰度啦。佢份量出咗，佢係應該要喺嗰度啊嘛。我從來冇質疑佢要喺度。每個公眾地方，我哋同事都有機會出現，包括住戶。咁咧，大家同時喺個地方一定會有㗎，因為就係大家相遇啊嘛。即係我講緊 A，阿林生你講 B 其實係冇意思。唔係講 B，我都係咁樣講。做個假設啦，如果大家都係成年人，其實冇人係傻㗎。我唔係。我聽你咁樣講咧，阿林生我知道你，我明白你嘅意思。你亦都知道阿黃經理其實知道發生咩事嘅，我相信你知道嘅。如果我做個假設，係好似我唔介意透露私隱俾你，因為我自願嘅。我每日咧就搭277P 會收工，我行落去由慈安邨行落去個車站，我會撞到好多人嘅。我上咗車，司機會見到我。上咗車可以咁多人喺度，其實如果假設我都去講嘅話，呢班人全部跟蹤我嘅。
因為佢哋知道我答277P，我都可以咁講嘅。不過我要俾證據俾相關嘅部門去調查咧，包括警方，我證明呢班人係跟蹤我。咁我相信阿林生你講呢句説話咧，其實可以反過嚟理解，就係話我俾唔到證據，所以你可以唔使理會。我講咗好多種嘅安排啦，我啱講嘢咧係套翻落每一個性質，我會撞到好多人㗎，我每日生活撞到好多人嘅。你其實係幫緊啲保安同嗰啲跟蹤嘅老翁揾緊個理由，揾緊係你揾唔到證據，所以咪話咯。嗱，第一個問題我咪同侯女士講咯，麻煩你俾翻最近幾多次都好，你記得嘅日期、時間、地點。你俾人滋擾嘅，我會調查咯。嗱，好簡單。其實我可以俾你嘅，但係我睇你哋咁樣咧，你哋真係會調查咩？我睇你咁樣講，我知道你係知道發生咩事嘅，林生。你唔講呢啲説話咧，我反而覺得你可能未必知道。我就唔知道發生咩事咯。你咁樣講咧，我就知道你知㗎啦。俾翻個日期時間，我先去調查嘛。我就好簡單㗎咋。唔係，我可以俾你，我可以俾你，但係喺你一早已經知道個 background 係發生咗咩事嘅話，可以啊。9月5號同埋9月12號兩日。我9月份淨係出去過2次啫。咁係乜嘢時間、乜嘢地點？我大約個時間得㗎，大約得㗎啦，大約得㗎啦，唔使好準嘅，係啦。9月5號嗰日，我去咗黃大仙警署去查案嘅。你幾點鐘？晏晝嘅時間，其實我可以俾埋，其實我自己都拍低咗條片。如果你哋想嘅話，我其實亦都可以放上網去俾你哋睇。你可以而家即刻俾我睇得嘅，或者你抽。唔係喺屋企啊，喺屋企啊。但係其實阿林生，我咁樣講啦，你俾我講出個好合理嘅懷疑啊，即係你唔講之前嗰番説話咧，其實反而我可能覺得你，可能你新嚟，你真係未必知道發生咩事。但當你咁樣去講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知道㗎啦。你其實係完全知道，同阿黃經理一樣係知道發生緊咩事。唔係，其實我都唔知你幾時俾人知喎，點知發生咩事咧？其實好其實咧，我都唔知你9月5號出過街。係咯。嗱，我時間俾咗你啦。嗱，如果你真係要個 exact 個我出門同埋翻嚟嘅時間，我都可以俾埋，我哋條片都俾埋你都得。你覺得我係知道某一個事情嘅時間，其實我真係有啲難咁樣同大家強調過咯，我係唔會知㗎。你哋知唔知我哋都冇辦法？個問題係啊，個問題你聽我講埋先。個問題係你哋點解要喺個大廈門口咧去安排成班老翁去跟蹤一個女住戶咧？你哋唔覺得好下流嘅咩？我亦都阻斷乜好多次時間。任何公眾地方，我冇權阻止任何人士出入。響大堂嘅亦都會有裝修，會有送貨。你即係幫佢哋揾緊藉口咯。唔係，而家好簡單㗎咋？你話我條前安村冇裝修咩？侯女士話俾你聽冇裝修，我都會話俾你聽有裝修啦。你真係喺度幫佢哋揾緊個藉口嘅，點解會出現啦？唔係。其實我覺得阿林生其實咧呢度冇人係細路仔，大家經歷過世事，其實大家都明嘅。你其實唔需要咁樣講嘅。不如嗱，我哋唔好扯咁遠先。9月5號乜嘢時間？你喺邊個位置俾人滋擾？我盡力去同你查。其他地方我就唔講，我就講個大廈門口。我住嗰座康潤樓嘅地下大堂門口，喺我出入嘅時間，佢哋翻緊入嚟。2個時間都出咗好嚴重嘅問題。喺9月5號嗰日非常嚴重。係幾多點啊？咁係晏晝啦，但係你真係要個具體嘅時間，我都可以稍後我可以稍後時間，我翻屋企睇一條片，我可以打俾你，我話俾你聽具體時間都得。我甚至可以俾埋條片，我將個 upload 上網俾你睇都得。你當然好多謝侯女士，你俾啲資料我去睇啦。因為咧而家有日期、有地點、騙咗時間，因為我24小時，我都唔介意你避你嗰個時。我成日將所有我哋有得嘅閉路電視你唔需要將成日所有嘅閉路電視睇晒，你淨係需要，你甚至唔需要睇我噶啦。其實我覺得阿林生你咁樣講咧，我覺得你係知道發生咩事。唔係，我都問多次侯女士。我再問一次，阿黃生你知道發生咩事？唔係，不如咁講嗱。阿黃生佢就唔出聲，其實佢好明顯知道嘅。我想重問你覺得我知你啲嘢事？你可唔可以具體啲講一講？具體啲講一講。我知你啲咩事，等我都知道我究竟知你啲乜嘢嘛，係咪？我哋會唔會大家有誤會咧？我想澄清啊，我知道你啲乜嘢。你係知道慈康村管理處嘅保安係參與咗安排老翁跟蹤嘅呢個行動嘅。你係知道成件事，你知道係保安出問題，你亦都知道跟蹤呢樣嘢的，而且確係發生咗嘅。嗱，我已經第一。我係絕對唔知道有我哋保安同事或者有老翁有一個集體性嘅跟蹤行動，我唔知。第二，喺未有證據嘅情況之下，我做唔到個深入調查，
我亦都唔會答假設性嘅問題。其實我都明你嘅。我答咗你唔知嘅。咁嗱，侯女士，你有一個市民嘅權利嘅。如果你懷疑我參與嘅呢啲嘢，或者我知情不報，你可以，亦都我唔介意。我而家即刻去報警去求協助，希望幫到侯女士。嗱，呢啲係我可以。其實我相信林生你都知道我報咗好多次警，正如我喺個 post 度寫咗。之前過咗去嘅，我參與唔到報警嘅動作。但係侯女士，既然你提到，我啱啱重新講多次。既然侯女士你覺得我係有知道呢個集體嘅跟蹤行動，包括有老翁，有我哋保安同事，亦都我知道呢啲詳情。嗱，我深信啊，侯女士亦都你冇講到我安排啦。就算係你假設侯女士你覺得我安排嘅，或者我任何同事去安排呢樣嘢嘅，我唔介意。而家我係即刻安排報一次警，係今日發生嘅嘢，我即刻去處理。我好想將我哋發現到嘅問題交俾一個法律執法部門去處理。即係侯女士，我覺得就係你不斷咁講，我知道。其實我答咗侯女士好多，我唔知道，我亦都無從知道你嘅出入時間。我從何安排咧？1年365日，我有4000幾個單位，我有1200個居民喺呢度，我點可以清楚每一個住戶咧？嗱，我亦都問到好多侯女士好多次，我從何得知你嘅出入時間、你嘅生活習慣？我亦都唔想過分知道。咁我希望你俾一個信息俾我，點解我哋任何同事知道咧？嗱，佢當值大堂好簡單嘅啫，我同事佢坐緊大堂，有住戶出入，佢知道大約嗰個住戶，因為大家住戶好熟㗎啦，知道啊某個單位住戶幾點先出入，但係佢唔係確保佢聽日都呢段時間出入嘅。佢安排一個老翁、兩個老翁或者兩個同事，佢要做嘢㗎，着住制服嘅同事佢要工作嘅，唔係由一個同事去安排去做啲非我哋辦事處日常工作或者安排，佢唔可以做呢個動作嘅。嗱，呢個我清楚答翻兩位。咁所以我就話，保安咧佢咁低嘅職級，佢咁喺佢做嘢嘅地方，做啲咁嘅事情。安排啲老翁，安排或者參與咗老翁跟蹤另外一個住戶，長年累月都解決唔到嘅，咁我認為就唔係佢哋呢個職級嘅問題，係更加高。所以其實我話阿黃生應該係知情嘅，係咪啊，黃生？我深信我哋唔知。嗱，你而家先至答咗我一句話唔知啦，啱先點解你唔答我？不如咁樣，我都為咗解決問題咧。嗱，不如咁啦，侯女士，其實咧，不如咁講，侯女士，你知唔知我出入時間？我幾點鐘翻工？我幾點鐘會嚟到？咁呢個答案好明顯，你知道啦。唔係，正因為你哋知道呢個答案，所以你哋先至會對一個住戶過分咯。唔係，我唔知道先問啫嘛。因為你知道個冇辦法整翻轉頭啊嘛，你哋。唔係，嗱，我未講咯，過去。